就係話嗱 ，Fanstream 啊，可能近期買 HTC 產品嘅朋友都會知道就係話佢個用途就係話幫你喺單一個地方 log in 唔同嘅社交網絡平台，等到你咧可以喺單一個地方咧見到唔同朋友喺唔同嘅 social network 上邊嘅最新 update， 就唔需要可能佢有其他嘅。iPad 咁樣，可能你又啊都用到，不過就可能要又開 Facebook 程式，又開 Twitter 程式，諸如此類咁樣啦。咁除咗 FanStream 呢個概念之外咧，咁就你見得到啦。當你將 Flyer 轉成 Landscape Mode 嘅時候咧，佢會幫你將個 screen 斬開兩邊，左邊你當一個 list view 啦，睇翻你嗰個 folder 入邊有啲乜嘢最新嘅 items 或者係 content。當你見到嗰個 items 你想睇嘅時候，你再 click 佢一下。咁佢咧就會喺右邊咧有個 reading panel， 就話翻俾你聽，哦，你嗰個嘅 post 入邊有啲咩最新嘅內容。email 呢個好簡單嘅例子啦，個界面 exactly 好似有一個 email， 用 PC 用 Mac 機 check email 嘅時候，啊，左邊 is view， 右邊就係 reading panel， 啊，咁又可以好方便地咧去揀選你要睇嘅 email 之餘，亦都可以即時見到嗰個 email 最新內容。咁，啊，除了界面上面的特別之外，今次我們也會跟了一個叫 Polaris Office，啊，有什麼特別呢？就是說一般的我們 Android 手機我們跟著 Quick Office 的， Quick Office 就可以 read Office Document， 而 Polaris Office 可以 Edit，啊，包括了 Word 啦、Excel 啦，甚至 PowerPoint 你都可以做一些簡單的修改，啊，除了 Office Document 之外，當然 PDF 的檔案你都可以去讀到啦。